12月咧係會搞呢個嘅動氣大地藝術節嘅，再次飛飛。唐詩詠小姐就會作為一個老師啦，跟住咧你會帶大家去一個行善嘅工作坊啦。咁啊呢個就小嘢啫，大嘢就係你成個 project 咧就邀請咗你做我哋嘅護鳥大師啦。我哋呢個 Lost Child Project 咧，其實咧第一屆我嘅老師 David Glass 嚟香港嗰時，其實你有參與嘅，第二屆你都有嘅。咁所以我覺得你對於我成個 Lost Child究竟想做啲乜嘢嘅理念，你係好清晰。加上後來我哋上兩次我哋喺大館啦，咁啊跟住你都有第一次都有參與，就做咗你嘅一個小 project。遇到佢係我一個即係生命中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過程，一個轉捩點。咁所以我對佢永遠有一種好恭敬。跟住佢又叫我即係去呢個山咁樣啦。咁我話好啊，幾多 K 你要行上去㗎，我行上去。但係我初時諗你有劇場又大自然，行都可能唔係行好多啫。佢都唔係㗎，都4、5 K 咁，4、5 K， 4、5 K 一個劇場咩嚟㗎？咁我就喺心裏面諗咗好耐。咁我就諗，哇！呢個山，我話咁我睇下個路線圖先啦。咁就識個路線圖，咁就一路向上斜。咁我嘅第一個印象咧就係我之前喺日本長野，我跑咗一個步咧就係不停上斜路。我就諗不停上斜路，我話得唔得㗎咁樣？咁但係即係當然我絕對對佢絕對信任啦。我就諗點解會咁嘅？點解會不停上去嘅咧？咁之後再聽翻佢講嘅所有嘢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呢個即係呢個 concept 真係好喺香港真係好 crazy。睇到好多嘅即係新聞上面啦，或者係知道消息，即係你啱啱開學都其實好多即係學童自殺嘅事件發生緊。咁其實我覺得係一個現代社會一個悲劇嚟嘅。就希望我可以成個計劃裏邊，當佢哋去到嘅時候，佢可以接觸大自然嘅時候，佢同我頭先所講嘅嘢，去感受到原來仲有空間嘅嚇，仲有 way out 嘅，唔係得單一樣嘢嘅。原來大自然或者仲有好多人喺度 support 住你，有好多嘢係可以包容住你。咁我希望我哋可以做到帶出到呢個信息咯。我都以前好少會關注咁多新聞，直至到真係上完堂嘅時候，我先至真正我覺得自己去關注好多呢一類型嘅新聞嘅時候咧，我就發現原來自己除咗去拍戲去娛樂大家之外咧，其實我都有另一樣嘢係可以去做嘅。咁所以你揾我嘅時候，我想做嘅原因都係呢一樣嘢咯。大家嚟到可能會覺得，我哋喺嘉道理農場做啲咩咧？咁樣我哋好似好多劇場嘅嘢，係啊，可能你都未必想像到。但係你嚟啦，你嚟完之後，可能中間你會覺得有啲嘢係咪會好痛苦啊？咩咧？唔緊要嘅，經歷完之後咧，你就會得到一個好大嘅一個成功感。